圓係太極嘅最基本嘅精神，圓亦都係太極一切動作嘅訣要。所以我叫你猜麵粉，就係想你領悟個圓嘅要訣。哦，我已經做到啦。你梗係做到一皮毛功夫嘅啫喎，嗰啲叻啲嘅做饅頭師傅都做到啦。你家姐個出嚟俾你睇下。啊，你睇，你睇下佢出手又直又硬，即係叫做頂。頂係好容易咩啊？砰！嗱，咁就折嘅。如果咁曲呢？咁曲即係未到，未到有個好危險嘅，好容易點樣？砰！就俾人制住。唔可以太直，亦唔可以太曲。不雕不頂。啊！呢個就係太極嘅圓，不雕不頂，剛柔並濟。我明白啦。